識揸機嗰個啊，個 passport 咧原來係呢個2009年嘅4月20號係到期嘅。哎呀，咁大鑊！竟然係完全唔知道咯。咁點算啊？咁咪真係飛唔到咪真係？就好冒險地咁樣夾硬 book 咗咯。咁本身係咪你係咪好嬲嘅咧？請問？冇呢回事，我只不過係打電話同佢講話，去唔到咯。咁跟住點搞咧？軍就話點解咧？跟住我話你嘅 passport 到期喎，你唔知咩？咁點算啊？跟住有呢件事咁跟住點算咧？請問？跟住就初醒，第二日就轉射科咁樣。話講你咁嘅嘢你其實係真係唔舒服，咁啱嗰日肚屙。即刻係。咪你講清楚啊嗱。Nice landing！ 哇，點啊？點啊？而家我哋係咪似啊？但我想揾廁所先。好多。我哋已經啱啱到咗啦，大阪啦。阿寶而家就好猶豫啦，究竟點搞好咧？拖埋人結啦。係啊，嚟緊啦。阿寶而家好猶豫，究竟點行咧？我信晒阿寶噶啦。燒肉喺邊度？望唔到。邊度燒肉？見到燒肉。美美公主大路，我哋行咗大概6分鐘左右啦。其實喺呢個南波站行過嚟，經過呢個國道25號，而家過埋麥當勞，左轉就係我哋嘅Golden Bully Hotel。到啦，而家就我哋道頓北 Hotel 啦。睇先，睇下有幾大先。一入嚟原來都係張床嚟嘅。正常嘅衣櫃啊，有鞋有剩啦，都係嗰啲啦。咦？點解呢度可以仲通過去嘅？唔係喎，原來係塊鏡嚟嘅啫。但係唔係喎，有20寸嘅 Sharp Axiom 薄嘅液晶電視機，再加抽氣機嘅，唔差喎。哎呀，阿寶而家檢查緊睇下啲咩嘢啦。太清楚，咦？有隻唔知咩嘢喺度，先埋睇下先。有隻殼喺度喎，好得意噃。哇，都幾通爽，唔差。同 Toyota In 相比又唔知咩料。什麼？除菌。哎呀，快啲噴下先！哇啊！大樽死啦！開啲燈，咦，好得意喎！有冷房，有強20度。咦，個靚字。我發覺好似冇廁所咁樣嘅，廁所在哪裏啊？哎呀，見到啊呢個，哎呀，原來拉出嚟啊！原來拉出嚟，哎呀，我最心愛嘅電子沖水溫暖鞋馬桶啊！電，即刻要試用一下先。哇，好多酒店行過嚟，大概10分鐘之後咧，咁啊，卒之行到揾到黑門市場啦，順過俾大家睇下先咧。咁啊，黑門市場做咩咧？阿寶就話係要去揾嗰個什麼啊雞泡魚喎，我其實都有啲驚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佢話要食，咁啊試下咧，就係希望冇嘢啦。今日啱啱落咗嚟，靚咗冇耐咋，而家我哋就過去黑門市場啦。阿寶，趁而家紅綠燈嗰度，請問你過嚟呢度想搞乜鬼咧？呢個係樹民大聲少少先得。嘢嘅地方啊，黑門市場。有啲咩好食啊？河豚咯。河豚啊，原來咪即係頭先我所講嘅雞泡魚啦，我講得冇錯啦。係啊。呢個謠傳就話，如果食呢個河豚或者雞泡魚咧，就可以醫治呢啲咁嘅所謂嘅暗瘡啊，所以咧佢就要過嚟食呢個河豚肉啦。其實佢其實想去揾佢嘅以前嘅親戚嘅啫。其實佢係河童嚟，所以要食呢個河豚。而家向世界出發，中國人在日本有啲咩咧？食河豚。
好啦。你唔好食啊！就冇俾我見到你食，我食。但係好貴啊，河豚其實。而家仲未揾到呢個雞泡魚添，繼續行下。藥房。因為好多唔同嘅楚嚟嘅通道，有啲係龍蝦，有啲係魚，但係仲未揾到雞泡魚樣。200yen嘅咩嘢啊？200yen係呢個香蕉，前邊都有，係啊，沙別啊，200yen係呢個熱之果。阿寶又想買啦，我知道，係咪要啊？阿寶買士多啤梨，熱之果醬，熱之果500yen啦，500yen啦。我搭車啦，冇所謂啊！找錢啊，老細，300個。哦，你特登過嚟揾都係揾呢間，即係想食河豚啫嘛，係咪？呢間叫做風月，唔係呢間咪叫風月，呢間叫黑門嘅賓騰啊，蛤蟆拖先。哇！我哋可以包場咁樣，哇！好多河豚，睇下個樣先。哇！一陣間我哋劏呢條食，哇！好多條。好啦，阿寶而家試食河豚嘅名叫咩啊？福古。好啦，唔係生食啊嘛，沙西米嚟噶嘛呢個。佢哋話沙西米嚟食。呢個係火鍋，呢個係火鍋就抌落嚟呢度嘅。咁你而家先食呢個湯姆毒先。哇！阿寶啊，手震啊！阿寶手震啊！阿寶手震。好啦，嗱呢隻慢慢嚟啊嗱。係咪飲呢個？係飲啲豉油落去。點啊？阿寶，你準備擺喺口啊！你擺喺口之前，你想講啲咩添啊？你講下咧，講嚟聽下先。問一世，講下要嚟食下呢個雞。好，而家酸你個口啊！嗱，我酸你個口啊！啱尾扮黃藝妹啊！唔係啊，你直頭係阿妹。食完之後啊，好有雞泡魚味。阿妹，唔係阿妹，阿女點啊？阿女，啲味道點啊？點啊？有咩感覺啊？雞泡魚喎，望下鏡頭先得㗎。係啦，你要上鏡㗎嘛，好煙韌。有啲咩感覺？你冇同講話好有雞泡魚味啦，未食過雞泡魚㗎話聽下，好鮮，好有魚嘅魚鮮味啊，魚鮮味、魚腥味啊，老細。硬硬地嘅喎。食咩啊？似咩味道咧？想請問？冇乜味道。嚇！喂，大佬大嗱幾千 yen 嘅喎，冇乜味道。食嗰鮮肉味咯。哇，好鮮甜嘅喎，人哋話食呢個雞泡魚，係咪因為你未擠啲檸檬汁落去啊？好明顯係。檸檬汁係呢個喎。呢個都有檸檬汁嘅，兩邊都有嘅喎。我哋試下炸魚先啦，少咩有魚骨喎。好啦，而家影過去啦，我又。但係嗰個真係要，原來呢個筷子係你。唔緊要嘅，冇所謂嘅呢樣嘢。俾翻呢對你。冇所謂嘅。試呢個。係攞遞過嚟啊！遞過嚟呢碟嘢。呢碟喂，因為你遞過呢邊先啦。係因為你要落少少檸檬汁，我驚佢有少少腥味啊嘛。影到啊？影到冇問題，又係試食喎。請問呢個咩嚟嘅先得㗎？啱啱擠咗檸檬汁落去啲咩嚟嘅咧？呢個係熟咗嘅河豚。呢個熟咗河豚啊？呢個叫炸河豚骨啊，叫做日文叫做卡拉嘅福古。你點啊？脆唔脆啊，女？似唔似四周魚皮啊？好味喎！喂，你望下，成日望下呢邊先得㗎咧，成日望住嚿嘢冇用嘅喎，你要介紹㗎嘛？點解好味法啊？唔好同我有啲魚骨味啊！又講。同一般魚真係唔同嘅喎。一般你好少食魚喎。